除咗個華麗個大堂，我哋有24小時嘅禮賓服務啦。不但止禮賓服務，我哋仲有嗰啲智能嘅儲物室。其實而家網上消費喺網上購物咧，已經係成大氣候啦。往往你會見到喺好多個大堂嗰度咧，喺嗰個 concierge 咧就會有好多包裹堆晒喺度。咁其實呢一個不但止係唔安全，仲係不雅添。所以我哋專登特設咧有啲 digital lockers， 咁都令到送貨嗰陣時咧，佢哋都會係自行去到嗰個 digital locker， 把你所買咗嘅產品咧就擺喺個 locker 入邊，然之後咧就輸送一個特殊嘅密碼咧去你嘅手機嗰度。咁你翻嚟屋企嗰陣時咧就可以自取去嗰個 digital locker 嗰度啦。呢個不但止係方便，仲係安全。同埋咧，係你完全係控制到成個過程，你知道幾時你所買嘅嘢已經係送到去你屋企，然之後你幾時去取，呢一個係好方便嘅。其實喺對 Unionville 個發展商 Incan Developments 咧，係想俾大家咧另一個層次嘅方便，另一個層次嘅享受，令到佢生活咧會更加多姿多彩。